哇！頂真係，哇！真係好恐怖屌！啊！咁我想係喂，係，唉，我整少少嘢先。加翻光少少，暗少少，暗少少睇唔到添，好恐怖啊！咁個。Move until to logo on the left is dark。好。係嘛？啊，Outlast啊！真係唔想撳落去啊！Outlast，唉，係咩？唉，俾心理準備，大我唞先好冇？唉，new game，咁多難度嘅。我冇揀錯嘢，點解咁多難度嘅？有4個難度喎。easy 啊，好啊，好 easy 啊。例咩？哇！例咩啊？normal hard 例咩啊？呢個 incense 啊，係嘛？係啦，你唔好執嘴咁嘢。咁啊！唉。就考慮，你等我諗下先。It's too hard, you know 啊！唉，好啦，係拉咩啊？Outlast，哇咁英文嘅，哦有佢啊，唔好睇啊！遊戲緊要。睇咩啊？喂
撈咁耐。話玩法開始啊！點解夜媽媽自己一個人揸車？你可唔可以揾到個人幫下手啊？海聲股，好恐怖啊嚇！點解自己落車啊？點解識事啊？9月17號啊！你唔明我啊？係算啦，唔好睇啦，我哋。好啦 ，Let's go 。點樣食啊？唔食啊會叻。等陣先，等陣先，等陣先。OK， 好。OK， 明嘅。等陣，等陣，整少嘢先，整少嘢先。播放無法使用此機能啊！無法使用此機能，唔緊要。好咯，我覺得難，等等先，試下一陣先 X 嚟跳。如果係踎低，三個人喺度 cam， 係嘛？唔係三個人又換電。呢個對個頭出去。咦？冇得開夜光模式嘅。點開夜光模式啊？佢轉唔到夜光模式嘅，點解？死啦！點樣轉夜光模式啊？得啦，得啦，得啦，明啦，識玩啦，就係 game。行左閘右閘啊！行大閘。我都望到自己腳嘅喎。點？跟住下去邊咧？正門入去啦，係嘛？陰風陣陣。咁會唔舒服啦！睇到啲咁嘅地方咁地方名係咯咁啦，掂啦，識睇啊你哋點樣跑冇得跑啊！有冇開門啊？鎖咗我道門。夜媽媽，我咪唔話你叫我哋越嚟越覺得恐怖。唔係話你捐入去，堂堂男子漢你以為我捐入去，我捐啊！
我咁快 save 唔係啩？喂，係啊，哎呀，點解日頭嚟唔得啊？定要夜晚嚟啊？點解呢入去啊？唔係，喂，有聲喎，轉咗音樂喎，黐線啊！轉音樂嘅突然間，點啊 ？Jump 啊！然後佢頭先講咩 X 咩語氣？哦，得喺隔離。睇入去啊！哇！冇事冇事冇事。哇！有冇爬過啊？有冇細聲啲開門㗎？唉，唔好嘥我電。喂，開始有血啦！呢度門肯定唔好開，話俾你聽。哇！所以有血滴過嚟咯。哇！呢個變態佬啊！突然間嚇，通風管呢個冇得落去啊嘛，應該就。哇！咁快 save 咗啦，呢個封住咗嘅。哇！嚇死我啊！哇！哇！哇！條友喺嗰度。
點咧？應該行去邊啊？唔識行喎。哇！做咩啊？哇！嗰樣衰啊！做咩你電腦？Merciful God, you have sent me an apostle. 做咩搞我 cam 啊你 Son, you have a calling. 我而家跌咗去邊啊？跌咗去1樓喎，跟住點啊？摸個頭咁恐怖嘅。呢度做啲乜嘢啊？完全唔知喎，毫無目的喎而家。啊，搞掂。呢度。你好。我哋睇乜嘢啊？哇！呢個字樣係咪嚇你㗎？你行嗰去死硬㗎喎！做咩睇咩啊？要唔要攞啊你？點啊而家要？嗰張時卡有咩用啊？知唔知啊？我經過。哇！黐孖筋啊！做乜嘢啊？你傻咗啊？做乜還拖啊？啊？打人？走啦吧。你話俾你聽要落去啊！好恐怖啊！呢度，可唔可以唔行呢度啊？
對唔住啊，唔好意思。唔係真係要行過去係嘛？哦，好彩我聽佢講閪完嘅 locker 嘅，你睇我唔到，你睇我唔到啊！你睇我唔到啊！做咩啊你？走啦！冇你嘅事喺度。喂，哇！對唔住。唉，輪迴啊要，今次呢邊攞卡會唔會有分別咧？呢啲 game 竟然冇得無雙。啊！你醒喎，你開嗰邊 locker 唔開我 locker，係叻仔嘅。喂，你會回馬槍我，咁我點走啊？係。哎呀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咁醒啊？點解我唔可以兜佢後面搏暈嘅咧？唔得，我等佢走遠啲先。走啦！轉左啊嘛，我都知啊。走去邊咧？跟住要。佢走去邊啊？我完全唔知佢走去邊啊！佢回馬槍嘅喎，咁點啊？唉，死啊死啊！
應該走呢邊啊，太子。哇！成功俾我估中咗。咁黑掹掹嘅仲恐怖。喂，呢度點樣啊？睇呢先，我完全唔知地形嗰啲嘢。要做啲咩嚟㗎？攞地下水道啊，乜都唔知要做啲乜嘢喎。道門都開下啦，開唔到嘅。呢度上唔到去嘅喎。睇呢先，唔好亂咁撳。哇！我哋用晒啲電池啊！但係我果然唔識玩呢個 game。等我睇下先。完全冇得匿嘅喎。呢個咩啊？哦，有個櫃呢度。好啦。一定係咁樣，一定有人嘅，通常啲時候，我話俾你聽。有冇啊？有冇開到門去睇下㗎？一開晒成度啦。啊！俾我估中咗啊！有條友喺度。即係呢啲嘢係咁啊！你一開機關有人喺度啊！等走遠啲先。但係佢點樣走啊？問題係咪走喺嗰度開唔到個門嗰度啊？啊！俾我估中咗就呢度。哇！你做乜嘢啊？你黐咗線啊？喂！喂！係咪咁啊？唔係，而家由邊度從頭嚟過？唔係啊，呢度從頭嚟過啊？咩又唔死啊？你知唔知自己講緊乜嘢啊？開翻晒啲門先，記翻啲位置。呢個位有櫃匿嘅，呢度最後先撳。跟住走就走呢度。問題係呢度後邊我哋完全未探索過，完全唔知係後邊有啲乜嘢。好啦，好，1、2、3，
係快手啊嗱，冇又死，你講錯啦，點會又死啊？我未過嚟，我快啲過嚟啊！我諗頭先走應該唔係走我係後邊嗰度位嘅，應該轉咧咁短距離實追到啊！就一定走去後邊嘅，即係走遠長嗰條長走廊。我走入去先再揾我嚇。我應該用直角假身嚟避開，應該走咗啦嚇！我哋開門。哇你，喂！做乜嘢啊？點解行翻過嚟啊？係，sorry。誒，未死啊？誒，死咗。喂，我以為我已經俾中兩錘死咗㗎咯喎，原來未死㗎，仲可以走嚟早響啊嘛。唉，無限輪迴。點解佢會睇到我嘅？頭先我明明第一次都冇事啊，點解第二次仲需要第一次嘅？冇理由啊！唔得，我堅持要拉咩啊嚇！一定要，呢啲係作為一個男人嘅堅持。棘住咗。好啦，我唔會教 easy 啊，點樣教 easy 啊？哦，有得教 easy 啊？啊？唔會，我堅持拉咩啊？男人嘅堅持，咩瞓着啊？點解仲未嚟嘅喂？快過嚟啊喂！究竟點解會咁樣嘅咧？第一次等我瞄到佢就走咗㗎咯喎。點解今次佢又回馬槍嘅會？唔合理喎！定話我輪迴得多嘅已經背熟咗我嘅行車節奏啊！哇！等多陣，好，我哋係時候走啦。喂！哇！對唔住，轉左。你睇我唔到，你睇我唔到，你睇我唔到啊！你睇我唔到，你睇我唔到，睇我唔到啊！嗱，你醒啊！你開隔離個櫃啊，唔好開我呢邊個櫃，走啊！滾！得未？究竟走得未啊？太恐怖啊！我而家唔敢走啊，點算啊？啊！算啦，男人係唔可以驚啲咁嘅嘢。呢個唔使開係嘛？呢個要開喎，大佬，一開佢係過嚟㗎喎。喂，睇定啲先，睇定啲嘅路向。呢度走出去，應該得，應該行得通嘅應該就。
就係冇電啦。啊，準備喂，一、二，誒，開喂，衝啊！呢邊，喂，玩嘢啊，搞事啊！呢冇得走㗎喎。有電池執咗先。唔係啊，即係焗住走翻過去啊！喂！你睇我唔到，你睇我唔到，你睇我唔到，你睇我唔到。喂！喂，走啊！喂！唉，無限輪迴。我聽你講，轉個難度啦，我哋男人堅持係唔太重要，我哋轉個 normal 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得我啦。究竟點匿啊？呢個位喂，依家喺水嗰度喎，開咗嗰個唔知乜嘢，係開唔到電筒。啊！呢度又喺呢度玩翻起啊！有冇手動 save 啊？哦，啊！真係我錯啊！呢度佢唔係嚇到我喎，佢係每一次我都估佢唔到，佢會翻轉頭啊！唉。我已經背熟晒要點樣做喎呢度。等下，唉，真係焗住等下。唉，實走咗啦！依家就唔使驚啦，而家就係好似喺嗰度。喂，你唔好咁啊，大佬！我一出嚟你係咩？我都唔記得走去邊啦。唉，實係我走錯位，仲未追到我啊你！又走錯位啊！
唉，鬥下先啦你。唔好開住揾翻好晒逃生路線先。頭先我以為一走去嗰個位係走得甩，點知原來唔係。嗰個位都唔係走佬，我係死嘅啫。要諗定嗰啲逃生策略啊！睇定啲先，不過就係冇電啦。哦，呢度一匿個床下底嘅。跟住下邊呢度門就冇嘅，呢度有電池已經執過啦，執咗先。呢個又冇得匿嘅喎。呢度門又未試過。睇下先，呢度門同嗰度門係相通嘅。跟住又有一匿床下底。呢度匿床下底。點咧？唔係嗰度門開到咧，咁我要點樣走啊？呢個位，睇下佢一衝過嚟，唉，照開咗先啦。好似冇事啊，係嘛？你會未行到過嚟點啊？啊，好彩我醒目啊，冇行出嚟先。我話諗住撳掣啊，已經冇過嚟。no 啊！哇，有冇嚇我啊，大佬？突然間啲銀色咁樣飛一飛，你出去啦，咁樣走啦，好冇啊？等耐少少先，呢啲時候唔怕等耐少少嘅，最緊要過關，通過關就得㗎啦。睇下先，應該開得啦，係嘛？應該係嗰度門啦，係嘛？都仲開唔到啊？呢度冇得匿嘅喎。哇！做乜嘢？喂，走啊！唉！喂，今次玩得咁醒目都打嘢，究竟你去邊啊？唉，夠鐘啦，45分鐘啦已經。
一路衝到底即係點啊？喂，點解你開咗門嘅？一路衝到底，即係點啊？唔明。唔係通宵啦，夠鐘啦。咦？呢度去邊㗎呢個位？我仲恐怖呢度，我哋唔好呢度行住。呢度一路衝到底，但係頭先一路衝到底嗰度門開唔到嘅喎。嚇？肥仔喺上面哦，即係頭先嗰個一嘢攣爆我個頭嗰個係嘛？我已經無下輪咗幾次啦，死話今次唔玩啊，嬲啊真係！佢夠鐘收台啊，諗住死話今次係應該收台嘅。肥仔喺上邊，即係唔行得翻上去嘅。都唔係，我都成世仔都未見人跑步跑得咁慢，仲跑得慢過我已故嘅朋友。應該走咗啦呢個。喂！唔知走去邊啊？行去邊啊？好似唔喺度呢度，差啲唔記得。唉，你跑咁慢做乜嘢？唉，出事啊！唉，喊出嚟。唉，有台啊，休息下啦吓。啊，今日4幾啊？今日4幾啊？今星期4啊吓。咁吓，聽日同樣時間啦，玩翻歐拉士。10點半啦。放咗聽日會好好多噶啦，我嗰日未習慣到啲操作嘅吓，狀態未翻嚟，仲處於呢個休息狀態吓。掂噶啦，下個星期好翻噶啦，即刻。好啦，就咁啦。鍾意嘅話就訂閱係啦 ，share 俾你啲 friend 啦，最好噶啦咁樣啊，最好嘅鼓勵係咪？你
有佢啦，咁嘅節奏啊嘛，唉，咁聽日同一時間梗係搞掂㗎啦，聽日轉個彎嚇，好啦，就咁話，係啊，嚟㗎啦，嚟㗎啦，同你啲 friend 講啦，你又唔好 share 出去啦，你同啲 friend 講算啦，唔好 share 嚇。我突然間話：哇，嗰個大哥好睇喎，個台係咪咁樣講啊？咁同你啲 friend 講就得㗎，係咪？啊，唔使 share 啲拎出嚟嘅，呢啲冇意思啊咁樣，咁呢啲刻意宣傳嚇，就咁啦。我今晚會好好反省下自己點解會卡關㗎啦，就咁啦，拜。